早晨，咁多位，我而家又拍埋呢個牛油果。呢棵牛油果咧，上一次咪用水養嗰粒核，依家生到咁高大咯喎，真係種得生喎。呢啲花仔係我去行山啊，喺個山邊山腳嗰度，我見佢啊生命力咁強喎，咁乾旱都幾多生，我就剝咗一支返嚟，分開兩棵咁種啊，佢都生喎咁好。呢棵咧啱尋日先種。喺人哋嗰個標定樓下搣咗1K返嚟，我呢邊又種我又搣咗佢3支咁插落去就生噶啦，嗰啲真係好難生噶。仲有呢棵咧鴨腳木咧，仲未發芽喎。唔知仲生唔生喎，我又種咗2棵嗰啲嘢喺度，睇下佢生唔生，唔知佢幾時先出芽。真好似支乾柴咁。快啲出芽啦！咁耐都未出芽。OK， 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